到10分咧，有幾了解你爹哋啊？ 9分啦。100分滿分。5分。5分。6分。 7分。 7分，你咧5分。應該係8。9分。 6分。你咧7分。 10分。 10分。佢幾時生日咧9分啊！ ？9分啊咁，你知唔知佢幾時生日3月24。3月21。9月9號。 ？9月9號。 9月12月24。啱咗一半。 9。10月唔知幾多號。2月。2月知唔知幾多號咧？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咗啦。可唔可以講一句模仿一個佢最成日講嘅説話，或者一個動作？你讀唔讀書㗎你？我係俾心機讀書啊！快啲執衫啦！哎呀，啲衫堆晒梳化度啦！唔好打機啊，行路就行路啦。温書啦。咩啊？成日打機温書啊！心靜自然涼。識揾要識使啊仔。拗嗯？拗痕。拗痕啊！佢點樣拗？你可唔可以做一次俾我睇下？係一條拗。學下你阿哥啦，成績考咁差。你覺得爹哋喺你心目中係一個點樣嘅人嚟㗎？淨係你機器嘅人，佢成日都喺度搞住啲機器、電腦啊。做咩都好支持我咯。咪爹哋咯。幾 relax 好輕鬆噶咯，佢又唔會好似我其他屋企人咁搶我讀書咁樣咯。好惡咯，有時有啲粗魯得。好嘅時候都好好嘅，會成日買嘢俾我同阿妹咯。睇落去好惡啦，有時都會同我講下笑嘻嘻哈哈，好似 friend 咁樣咯，都幾中意佢。成日搬啲重嘢，我跌親咧，佢就話我有冇事啊？成日唔喺屋企。邊科考得唔好，叫我邊科多揾啲書咯。叫我參加唔同嘅活動咯，增廣見聞。有陣時陪我瞓覺咯，温暖咯喺佢身邊。我想問咧，你對上一次同佢傾偈係幾時啊3個鐘前， ？3個鐘前講啲咩咧？拜拜，叫我快啲出去咯。日日都傾。唔傾偈啊！琴日傾啲咩咧？係食飯咯。晚上食咩咯？都係夜晚食咩？唔記得咗啦。咁你知唔知嚟緊咧就係父親節啊？你知唔知幾月幾號係父親節啊？唔知。係咪19號喎？聽日。下個星期日，今個禮拜日，下個禮拜日唔知幾多號。6月22係咪？禮拜日。今個星期日啊，好似係。下個禮拜下星期日。 6月15啊！你係第一個答啱日期嘅受訪者。咁你父親節有冇諗住點慶祝啊？冇冇啊！冇，爹哋咁辛苦唔幫佢慶祝。幫畫張卡仔、立體卡仔俾佢咯。畫幅畫。買支花可能。食蛋糕。同佢食個飯咯。 OK， 請佢食餐飯係咪？咁我又仲未嘅。咁你最中意你爹哋啲咩啊？中意佢識編程啊，識好多嘢，可以乜嘢都教我，畫畫又好叻啊，扭計骰又好叻，佢折紙手工係最叻噶。陪我玩多數，即係了解我心情多啲咯。即係可能我係打保齡球咁樣啦，咁佢就好 support 我咯，會俾錢我成自己想做嘅嘢咁樣咯。分享呢一件你對上一次激嬲老豆嘅事啊！玩手機玩5個鐘。掛住玩手機，然後唔理屋企嘢咯。扮我有練琴，但係我出咗去玩，冇乜嘢會令到佢嬲咯。冇喎。冇激嬲過。呢度冇啊。冇啊。有啊。唔温書。考試考得唔好，我好似冇乜點激嬲我老豆。佢成數都穩定，基本上冇。佢係點樣鬧你啊？就咁熄咗個 WiFi，叫我下次加油。叫我唔好讀書。你有冇一句説話想同爹哋講啊？好多謝你啊，老豆，我好愛你啊！多謝佢一直以嚟嘅陪伴啦，等我唔會咁孤獨咯。爹哋，我會乖啲噶啦，我會努力學習。多謝你一直陪伴我咯。辛苦晒你啦，多啲陪下我，唔好成日翻工。爹哋，其實我衰都係因為你有時搞到我咁，但係其實我同你咁熟，我先會咁樣對你，係咯，所以 I love you，爹哋。夾咪同鏡頭，我哋一齊講聲父親節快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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